Yo，我係食肉獸。今次我同齋姑去咗一間我哋喺深圳已經一試難忘嘅素食餐廳慶春撲門。今個旅程我哋去到杭州，當然係要親身來拜訪一下杭州總店。餐廳係位於杭州靈隱寺附近，雖然喺馬路邊，但我哋都花咗一啲時間去揾。眼前呢個前院帶有日式禪意味道。經過進入餐廳，見到好多等候入座食客。慶春撲門真係素食界排隊王餐廳。喺入座前等候區，估計因為當地天氣比較凍，餐廳都好細心，放咗個炭爐熱住壺茶及一啲桔仔俾等候嘅客人享用。等候嗰陣，順便影一影餐廳裏邊嘅環境，發現深圳萬象天地嗰間嘅裝修同杭州總店呢一間好相似。等咗大約半個鐘，終於輪到我哋入座啦。係一張2人台，張台我哋就覺得比深圳細咗一截，台同台排得比較緊密，所以我哋都唔夠膽柯打太多食物。先送上台係巴蜀豆衣，微微麻辣味嘅豆衣，面頭擺盤依舊帶有花生碎同埋青麻椒粒。由於佢唔係太辣，食落都好開胃。接住呢一碟係孜然烤串，原來係烤猴頭菇，食落孜然味唔算太重，猴頭菇就烤得好 juicy。呢一款串燒唔錯。下一個係元氣滿滿，材料有羊肚菌、芋頭、竹笙、紅腰豆、鷹嘴豆、菇片、南瓜等材料，用南瓜做湯底，綿滑得嚟帶陣陣菇菌同豆香味，熱辣辣好暖胃。啲餸上台速度好快，又到生煎包啦。生煎包個餡料好 juicy，食得出係好多唔同嘅菇喺裏邊，仲有脆肉瓜，個包底鋪滿咗芝麻，煎得好香，好脆口。眼前呢一個帶有儀式感嘅果木炭火手沖咖啡，係由服務員現場沖製，咖啡香而冇酸味，好合我同齋姑對咖啡嘅口味。呢一碟係紫蘇牛油果，個牛油果唔會好生，又唔會話熟到腍白白咁。呢一個 wasabi 豉油就係靈魂，帶到牛油果同番茄嘅鮮味。我個人就非常 like 呢一款。每次嚟親慶春撲門，除咗會點紫蘇牛油果，呢一碟椒麻鮮腐竹都係必點嘅，麻麻辣辣嘅味道，配上濃郁嘅豆香腐竹，從來冇令我失望過。最後呢一碟係黑松露意大利麵，個意大利麵配料有蘆筍、雞髀菇、小豌豆、粟米仔，食落個麵條軟硬度適中，仲食到好香嘅黑椒味，但係個黑松露味就唔夠啦，而蘆筍就好爽嫩脆口。總括呢一碟都好好食。接住講返今餐嘅體驗。杭州總店同深圳分店個餐牌同所做嘅菜式味道都冇乜大分別，所以短期內都唔會再嚟總店，只會去深圳分店。慶春撲門呢一個品牌仍然係我素食嘅首選。接住再 show 一 show 杭州呢一邊個餐牌俾大家睇睇。下一集我同齋姑去呢個杭州萬象城食呢個杭幫菜，密切期待。今日嚟到呢度先，大家記得訂閱、點讚同埋分享我哋嘅 channel。
多謝大家嘅支持，我哋下條片再見。我愛你。